呢套就126嘅，都係南北對流嘅。入嚟咧有個大嘅書房，呢邊咧都係南北對流。呢邊南向陽台，夠晒長啊！出邊咧就係利和同埋金鷹嘅景觀啦。餐廳夠晒大。啊，廚房夠光猛。呢邊咧就北向嘅陽台，北嘅陽台咧就望返小區嘅。咁咧呢一棟咧係新家推。啊，呢個兒童房，公衛。呢個咧就稍微細少少，可以做個客房啦。嗱，呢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項目咧都係大飄台為主，啊270度景觀嘅。呢邊咧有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啊主打就一個城市高空景觀。今日天氣就麻麻，天氣好嘅話咧景色 OK 嘅。啊，衣帽間套間，而家呢個項目咧就14000起，大精裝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我。